你而家收聽緊嘅係《發條貓年代記》，一個有關生命時事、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好，歡迎大家收聽《發條貓年代記》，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好，咁今集呢就2月啦，又嚟到係啦。每一次錄親《發條貓年代記》，我都發覺係即係光陰似箭，日月如梭咁樣。係啦，1月嚟同埋走都好快啦。咁啊，中間亦都有個即係上集講咗啦，即係 PRPG Only 啦，即係個 show 咁嘅節目啦。咁就跟住又 keep 住要唔同地方走嚟走去，都改得勁噶啦。即係公司嘅嘢就開始多咗一啲 business travel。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嘅，不過即係為兩餐我都肯制，前世冇辦法，係要咁樣噶啦。咁就壓力又大咗少少啦，咁所以變咗難得有個時間坐低係可以去即係聚焦心神去做一樣嘢啦。咁上次喺 TRP 中年嘅時候，咁就有朋友去問個問題，然之後跟住就即係喺休息嗰個星期就係咁喺度叫 AI 寫一個 website 出嚟啦，咁去解決個問題啦。又係話點樣去分玩家嘅種類咁樣。咁我出嚟結果幾好，跟住我差唔多即係7日之後就 test 埋上埋去啦。咁啊 last minute 都仲喺度改緊一啲 UI 嘢啊，加翻啲 tracking 嘅嘢落去啊。咁啊 touchwood 有做到 tracking 嘅，咁咧收尾發覺嗰啲數字都幾有趣，係啦，即係除咗香港，即係我 target audience 原本係與香港嘅，咁我發覺都推咗去唔同嘅地方，咁最後都有1零2萬睇咁樣，咁同埋部機都頂得順，我都覺得有啲意外嘅，係啦，咁啊叫做個結果幾好啦，咁所以叫做呢個 dopamine 滿滿咁嘅狀態啦，咁啊都算 OK 嘅。咁近排有啲嘢就棘咗喺個即係心入邊咁樣，跟住都有啲沉澱喺呢個不斷休息嘅時候，又都有去唔同嘅 trip 嘅時候，其實就係 OK 忙嘅，即係 OK 多，即係每一次去到要面對又要但係要搭車啊，啲變數太多啊，嗰啲咁嘅情況，都個人都比較煩惱少少嘅。咁啊，而家諗緊就係覺得點樣可以將一啲即係外在嘅因素啦，係咯，盡量唔好影響到自己核心咁樣，即係個無論係諗法又好，有好多嘢係嘗試去控制一啲外在嘅事物啊，即係有好多嘢其實係自己控制唔到嘅嘢，咁有啲嘢要發生，有啲嘢要去處理，或者係係咯。咁一啲控制唔到嘅嘢，咁有好多時候係要靠時間或者係去做，你即係時間或者係究竟 external 嘅嘢點樣咧？咁有啲公事嘢都好煩嘅，都係嗰樣嘢就喺我另外一啲人要決定一啲嘢上邊咁樣，咁有啲同事又唔知犯錯啊，然之後又有機會俾人炒啊，又要嘗試啊點樣去排解啲同事唔會俾人炒啊咁嘅情況，係啦，咁啊又睇住啲佢張 contract 又冇人續，即係諗住唔續俾佢，佢唔續俾佢剩翻幾日咯，咁點搞咧咁樣？係麻煩嘅，咁然之後又持續又有唔同嘅錯嘅情況出現咁樣。咁睇下點定翻自己嗰個心神喺邊度，即係其實呢啲嘢都唔會影響到我嘅本質存在，即係話係我個人係 grow 緊嘅，即係有啲嘢係學習翻嚟，或者係去 cope with 一啲 situation。咁呢啲嘢發生咗，或者係學習咗嘅嘢，其實會一直停留或者係保存喺我身上咁樣。咁你話一啲人或者事物嘅嘢，咁呢樣嘢係會有情緒起伏嘅，即係話人哋中唔中意你嘅作品啊？啲嘢嘅反應點樣啊？同你預期一唔一樣啊？
有啲事，尤其是去叫咗同事做嘢嗰個壓力究竟點樣樣啊？咁呢一啲嘢要去放空心神去太上，你唔上心啲嘢就會跌得好厲害。但係如果你太去讓你嘅情緒受到呢啲嘢影響嘅話咧，咁其實都處理唔到另外一啲嘢。咁所以近排就有呢一個覺悟啊，即係將啲嘢去放翻去一個離開自己核心遠少少嘅位置啊。咁啊，我諗會係一個比較好少少嘅或者健康少少嘅處理方法。咁當然係以前嚟講會即係我去做公司嘅嘢，咁有多嘢都係好緊張，好想控制到嗰個 output 嘅。咁但係經歷咗咁多嘢之後，發覺有好多嘢都咁巧，又另外一個方向又會搞得掂嘅。呢啲有啲咁嘅經驗之後，就會覺得其實呢啲又可以放開一啲，未必要咁緊張，係啦。亦都出現問題嘅話，亦都會有其他補救嘅方法嘅。咁去到一個穩定啲嘅位置，未唔需要睇咁多嘅嘢。其實喺之前講個展覽之間都係開頭去準備個展覽嘅時候有啲緊張嘅。即係有啲嘢，究竟做得夠唔夠咧？買啲嘢齊唔齊咧？話如果開始咗 show 之後再訂，其實訂唔切噶咯。印嘢會點樣咧？究竟出嚟嘅結果會唔會有人唔中意啊？或者係會唔會有啲人又俾唔同嘅評價佢咧？咁而家佢嘅睇法都係 kind of 豁咗出去，亦都某程度上係因為喺嗰個場地上面識咗好多唔同嘅面孔同埋新朋友啦。咁去再上心啲嘢，其實開始 full body care 嘅，即係其實真係有人去覺得有呢個節目嘅存在係有佢嘅重要性，有啲朋友都好中意去聽，即係啦，可能唔同嘅理由啦，係啦，有啲可能係我成日都講，可能係因為白噪音啦，有啲人會話我把聲好聽啊咁樣啦，咁我都唔 care，即係大家覺得呢樣嘢對大家有幫助，我自己對我嚟講最重要係嘅，我去覺得呢樣嘢有趣，我覺得呢樣嘢大家聽完都會覺得得意，咁會大家去傾呢樣嘢。好老實，我係即係叫做現生嘅朋友，好少朋友對 TRPG 有興趣嘅，即係可能有啲就係我翻工放工已經太多時間啦，咁亦都有冇時間去，有啲有小朋友啊嗰啲情況出現啦，咁。你話可以講呢啲 topic 又可以講得好深入嘅地方，其實係真係唔多，亦都好即係 treasure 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諗法。我成日都講同即係可能講下七月流火同學係啦，你唔知點解叫個名係一定搭住同學，跟住同 Great Bonfire 嘅伙伴咁啊，同Table Manor 嘅朋友咁樣，佢哋啲諗法都好正，同埋佢哋好，你同佢哋傾偈咧，佢有個熱誠。個熱誠係好想講，我哋而家咧就諗咗係做嗰個 Project S 咧，我哋咧就諗住幾多月就推啦。咁然之後咧，嗰個嘢咧，我咧就諗住咁樣，然之後咁樣，我就諗住試呢樣新嘅嘢。咁然之後咧，佢哋係一個好 passionate、好開心嘅狀態，同你去 share 佢一啲新嘅諗法，或者係佢嗰個 idea。呢樣嘢係即係我都有時會諗啲，我劇本諗住點解要諗呢個劇本咧？個劇本最後嘅意義係咩咧？點解會咁樣做咧？其實喺我諗創作人同創作人之間都會有好想去表達呢樣嘢出嚟。好多時候或者就咁去有一個劇本或者大團咧，嗰樣嘢係未必 deliver 到嘅。但係去到大家傾偈嘅時候就。嗰樣嘢其實我就係咁樣諗，我開頭設計嘅時候點解會咁樣去做咧？其實我都有幾個取捨嘅，點解我最收尾揀咗呢個方式，唔用另一個方式去做咧？呢啲設計嘅嘢好少機會，我自己覺得好少機會係可以好長談到，亦都要有一個空間去，即係大家都係嘗試過做嗰樣嘢，或者聽得明，或者係對嗰樣有興趣，去喺個空間度去諗究竟嗰樣嘢點做。我自己有好多 idea，但係有好多亦都 execute 唔到啦，即係有體力又係一個
嘢啦。咁好多劇本我想開，好多 campaign 我都想開嘅。咁但係你話安排時間，跟住又要有緣分撞正一堆玩家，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要認識玩家有一堆前置功夫啦，即係可能有一堆one shot，你一堆 one shot 要大家睇下個 frequency 係咪一樣啊？究竟係咪大家目標係玩相同嘅遊戲啊？咁都好緊要，同埋又係嗰句啦，就係而家最大問題都係時間同埋 scheduling 嘅問題，係啦。咁我有一個劇本係會寫關於呢樣嘢嘅。咁而家可以見到嘅未來係，我諗1年之內我可以寫一本劇本，然之後嗰個劇本睇下點去做。咁但係啱啱頭先你有同大家傾下，我諗起如果我 pack check 啲時間，其實我而家啲嘢應該都開始趕嘅。即係如果我 target 係要寫8至9個劇本嘅話，咁1個月寫1個嘅話，其實跟住又係諗啲越嚟越巨型嘅嘢啦。咁嗰樣嘢又做唔做到咧？咁其實要而家密鑼緊，都要密鑼緊鼓啊。雖然話啱啱已經做完一 part 嘢，但係嗰邊要開始諗，係啊。咁啊計下，咁啊光陰似箭，又日月如梭噶啦，係咯。咁啊近排約略係咁樣啦，然之後盡量去將自己放成一個穩定嘅狀態咯。好老實講我覺得開始咗個台之後呢段時間，其實我都唔係未係好揾到個 balance， 即係做嘢 balance 啦，台嘅 balance 啦，係啦，其他嘢嘅 balance 係未好 get 到個位喺邊度。但係反而係呢1-2個星期開始，周居勞頓得嚟，好似開始有少少沉澱咁樣。咁好，今集約略講呢度啦，比我想象中過得快，係咯，但係大約2月嘅更新大約係咁樣啦。咁啊，多謝大家時間，係啦，咁啊，有啲咩特別嘢發生，再同大家分享。咁鐘聲響起咧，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